食好緊要，唔單止係一種人嘅必需品，仲係一種享受嚟嘅。哇，食嘢啊，好正咯，我覺得。唔買衫啦，唔 shopping 啦，但係我都要食嘢咯。食呢樣嘢對我嚟講真係非常之重要，食係最直接嘅，亦都係最直接嘅獎勵自己嘅方法。食呢一樣嘢對我嚟講咧就太重要啦，每朝一醒嗰剎已經係覺得我要食嘢，我肚餓啦。咁我最中意都係大家可以多啲人咁坐埋一齊咁樣圍住食嘢。Food is for life. You don't eat, you will die. So food is important. 香港同新加坡攜手融合戲劇與真人 show 嘅一次演出，確係Yummy。很高興這一次能夠跟 TV 合作，希望將來我們有更多的機會，在各方面都有更多的交流。其實咧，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包裝嘅，就係一開始就講一個Yummy 終極美食大競賽，唔同組別嘅幾個參賽者就成為咗我哋嘅戲裏邊嘅主角。因為大家要去競爭，所以自然會有啲人性嘅弱點會披露咗出嚟。喺戲入邊嘅角色咧，初頭咧我就喺間電視台啦，做一個公關兼保姆。我哋呢個咧係 teamwork 嚟嘅，所以咧就要有團體精神。開始嘅時候咧就有個節目叫做 Yummy， 就係美食大賽。咁喺裏邊咧，我就照顧林峰啊、楊怡啊，同埋楊志龍啊、嘉穎佢哋一班參賽者嘅。大家過嚟呢邊食榴蓮啦，文老闆想認識下你哋啊。日欣想去邊啊？我唔食得唔得啊？打個招呼啦，人哋 sponsor 我哋嘅節目，行啦。咁我性格就係比較係一個懦弱啲啊、騰雞啲啊，咩都好驚聽，咩都覺得我唔掂噶，我唔掂噶，我驚俾人收啊，可唔可以唔好 cut 我啊？同埋同阿嘉穎啊、阿林峰啊，都係經過呢個遊戲形式變咗好朋友。3-4，認咗啦我哋，咁我就係叫一個陳家樂嘅人啦，咁人哋叫我叫我雞仔，因為我係喺嗰個雞檔裏邊長大嘅，我係負責賣雞。陳啊，走雞啊！對唔住啊！對乜鬼唔住啊？仲唔快落去執雞？咁啊，參加咗呢個Yummy嘅比賽啦，咁就識咗我哋一大班好朋友啦。得咗啦！之後當然有啲 conflict 啦。我冇冤枉你喎，有少少難題你係走咗去，我唔會向你道歉嘅。咁你講唔埋欄啦，我都唔覺我有錯。我個角色咧就係飾演一位有錢仔嘅，都幾囂噶一開始，所以好容易得罪人。直接啲講就係呢件衫個 style 都完全都同我唔 match，可唔可以唔着咧？我唔想做大紅人啊！佢覺得自己好中意做 leader 嘅，即係好中意發表意見。佢啲意見可能有啲人係唔接受嘅，但係佢又唔會理人哋感受嘅。你竟然唔見晒錢，唔見晒錢仲喺牙刷自生晒，你個打死我想打你好耐啊！參加一個Yummy嘅比賽就係因為我要想去證明一樣嘢，就係我得㗎，我真係可以堅持到最後嘅。咁樣可以證明啲咩啊？因為兩回事嚟噶。你唔好咁啦 ，Daniel，我哋都係想幫你㗎咋。我唔想成世都靠人啊！由大家係由好多碰撞啊、誤會啊，跟住開始去將啲誤會一化解咁樣，即係成班人如果團結咧，咩都可以做得到嘅。陳家樂師傅啊，川香樓嘅麵好食就係人都知㗎啦，而家嚟到呢度就可以買到喎，認真方便喎。咦，啲麵真係滑嘟嘟，好似剝雞蛋咁喎，要個3斤啊，老闆。慢慢嚟嚇，逐個嚟。我哋個戲裏邊有幾位新加坡演員嘅，新加坡嘅演繹嘅方法同香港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我希望大家經過溝通啊，即係大家互相嘅影響啊，咁我會產生一啲新嘅火花咯。戲裏邊我係做一個有錢女，咁佢係嬌生慣養啦，唔理以後發生咩事，又唔理聽日會發生咩事，又唔理人哋感受嘅。喂，呢個係攞我哋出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做乜嘢？報警拉你啊！識咗之後，我就覺得佢嘅人啊，好似好叻啊！我出世到而家未試過做得成一件事嘅，我唔係你心目中嘅偶像，我只係一個一事無成，淨係識靠人嘅二世祖咋。我咧其實我嘅名叫做 Terry， 係一個新加坡人嚟㗎，好聽媽咪嘅話咧。看來媽不讓你去香港，你是不會死心的。你沒錯過，也不知道媽說的永遠是對的。好中意香港啦，咁就留低香港咯。我真係很開心 ，I finally make it。香港我嚟啦！咁其實今次因為同新加坡演員啊，大家都係一啲好開心嘅人，自然開心啦。我唔會放棄㗎。佢啲廣東話係非常之好笑，但係幾得意咯，即係會有佢好多 Singlish，加少少英文，又加少少國語啊，
樂觀冇奔波，就好像我常講的 relax 算算啊。一場美食